你同今節講釋迦地，賣人從上帝而來，賣意思從上帝而來，賣人相信上帝係佢嘅救主，佢嘅今節接係人講到，都聽上帝嘅話。嗱，因為當人唔會聽上帝嘅話，但係呢，因為佢唔係從上帝嘅來，意思講唔會聽上帝嘅話人。唔係順服上帝嘅命令嘅人，佢唔係從上帝嘅嚟。約翰福音8:51咁樣講到，我講呢啲耶穌講，實際係咪人要做啱嘅法，佢唔會得到永久嘅死亡，唔會得到永久嘅滅亡。佢嘅意思係咪人要相信耶穌嘅法，要順服耶穌嘅命令。釋迦唔會跌落永遠死亡嘅路線，釋迦得到永久生命嘅路，得到永久得救嘅路，得到永遠嘅生命路。因為每人順服上帝嘅法，得到上帝嘅恩典，唔會得到呢死亡嘅路。嗱，請讓自己相信耶穌基督。順服佢嘅法，相信佢嘅命令，就佢嘅命令去行，即刻得到永久嘅生命。因為到佢嘅法講，每人相信我，唔會得到永久嘅滅亡。阿門。